嗱，好，我哋呢度考試中心出發。嗱，我哋今次會行多石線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嗱，如果多石線咧就呢個燈位直去啦。嗱，跟住下一個燈位就進入停車場係咪啊？係咯，多石線係好啦，繼續啦。嗱，停車前望下鏡，係啦，慢慢停車啦。好，係啦。嗱咁而家大約下晝嘅當係4點鐘啦，我哋會讀一條多石線嘅。嗱咁多石線留意就係係咪短啲嘅多石線比較？短啲個，係咪最短啊？就我俾先啊，即係第二短就多石線啦。咁我哋試下行一次多石線。好。嗱咁多石線咧，陣間我哋會嗱捐入一個停車場，跟住轉翻出嚟行翻對面咁樣嘅。嗱，燈號轉為綠燈開車啦。咁我哋可以嗱，如果前面暢通冇咗咧，盡量過翻30，係啦，行到40都得嘅喎。如果你有信心就，當然你去到燈位前啊，或者多車前，你就收翻慢啲咯。嗱，我哋而家轉入多石線啦。嗱，我哋考試中心出發，咁就係啦。好，前面燈位轉咗啊。係啦。好，望下鏡，好，拉手掣。嗱，陣間我哋因為多石線咧都分咗 A 同 B 嘅，我哋行 B 啊，行 B 好冇？即係我哋行多石線嘅 B 啦。係啦。好，係啦。好，係轉左嘅啦。轉完咗，我哋都行翻左邊線先，行翻左邊線。記住扭埋啲，有少少拋出啦，咁叫彎係咪？扭得唔夠埋啊？係啊，唔緊要啦，留意翻得啦。打定個右燈，望望右慢點得啦。架車跟你尾唔使驚嘅，佢唔入埋喺頭嘅，繼續俾啲油啦。咁就跟住嗱轉入呢個停車場咯喎。首先我哋慢慢打個右燈，轉入去啦。係啦，好，對面冇車就轉得噶啦，好轉得。入到呢個停車場都冇乜特別嘅，係轉個圈出翻嚟啫。如果到時有死車就小心啲都冇咁快咯，因為佢有時左邊啲車係等泊位，咁啊會泊多一架定咗出嚟就小心啲啦。而家就冇，所以就易處理啲。嗱，我哋轉翻出去啦。係啦，入到停車場出翻嚟啦，咁啊準備慢慢轉啦。好，轉右係啦。好，嗱，跟住呢度轉左出翻咯，盡量咧扭喺呢度就已經扭埋啲噶啦。跟住一路及停一停望一望有冇車咯。而家冇車啦，有個車嚟緊係咪？好，等等啦。嗱，轉完左行翻左線先。好，係可以啦。停一停出翻嚟啦。OK， 好行左線啦。係啊，跟住就行中間嘅嘛，望望冇錯啦。咁行完咗之後，吸翻中線咯。OK， 嗱，咁跟住呢個燈位轉右，即係停喺場出翻嚟咧，就行中線，第一個燈位就轉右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嗱，轉右出翻去，行翻係沙田圍路啦。嗱，咁而家大約係平日嘅4點鐘啦，咁同埋我哋會行多石線嘅 B 線啦，即係會行迴旋處嗰邊咯。好，睇下多石線25分鐘內有冇完到喎？得唔得㗎？通常20分鐘都得咯。佢迴旋處遠啲定係 B 線？多燈位但係快啲好似啊！快啲，冇咁多，冇咁慢。係啦，好得啦。咁啊出啲先流。嗱，我哋中線轉右，轉完彎之後咧，跟住行翻左線。出到一半先扭啊。係啦，咁啊出到半線扭，咁咧就係扭半圈態度差唔多㗎啦，夠啦。唔好太多啦，太多就壓咗第一線㗎啦。OK，繼續係啦。咁基本上呢度就一路直去咯。
咁就過咗第二個燈就準備有個路口。哦，呢個聲唔使理佢，繼續就佢得啦。係啱啦，係咯，暢通就俾翻啲車速啱啦。早啲收慢咯，見到紅燈就係啦。我咁陣間咧，我喺學院門口放低你先，我趕住出翻去整車，好嘛？咁你知行翻過啦嘛？我即刻要出嚟，好嘛？而家我哋兜埋個多謝線先，希望順利啦。嗱，其實同你練咗幾堂都，我覺得你進步咗好多啦。你第一次就第一次啲轉彎唔得啦，同埋啲反應慢啲啦，咁啊都幾好噶啦。咁你自己諗下，即係有時學完車之後自己檢討下個情況啦，即係有冇啲咩做得唔好啊，或者留意下師傅講嗰啲咩啊，你自己改善下好冇？希望考試順利啦。我哋繼續啦，嗱一路左線直佢啦，係啦，嗱留意巴士係咪啊？咁我哋唔好爬頭位啊，唔需要㗎，係啊，繼續跟佢咪得啦。因為咧佢巴士埋站頂住咗咧，我建議唔好爬頭。好，繼續嚟，即係佢好快走啫嘛。你爬頭好危險㗎，咧右邊咁多車，唔好爬頭，唔好爬頭，跟佢，唔好心急。我哋過埋佢啦，係啊。好嗱，前邊有個路口轉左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望左盲點咯，係啦 ，OK。嗱，唔好扭埋喎，條路好闊，內定中間。因為我有時發覺你成日扭埋喎呢邊。好，走得係啦。咁啊，俾啲油啦。嗱，因為我哋行迴旋處啦，即係行銀城線嘅，唔係多石線 B 線啦。我哋轉完彎就 cut 翻右線啦。嗱，首先我哋 cut 一條先啦，望盲點係啦，好係啦，收慢啲先，睇有冇機會 cut 多條咯。有咁咪 cut 埋過去咯。留意後邊有兩架車係咪啊？咁咪等埋咯，唔緊要。如果有機會嘅，好安全，好乾淨啦，我 cut 埋過去啦。如果冇機會，咪下個燈先 cut 咯，冇所謂嘅。有機會咪 cut 曬兩條咯。不過都要分開 cut 下。哦，係。cut 完一條先再慢慢 cut 多條 ，OK？唔好一下 cut 曬過去啊！嗱，跟住考牌主任會試話前面燈位轉右啦，係啦，同埋 cut 翻右線啦。好，我望右慢點咁 cut 過去啦，係啱啊。OK， 好，繼續係啦。好，係啦，繼續。唔緊要，早啲收慢係啦。所以因為你離遠見到綠燈咧，咁遠距離咧，隨時都轉得，所以唔好加速，亦都唔好話刻意減到好慢，保持均速係啦。即係你如果你突然間加速，好啦，一轉燈你咪停得好急啊，咁咪變咗架車時快時慢，好似好急咁咯。咁但係你又唔好又特登拖到去變紅燈咯，即係正常個速度就得㗎啦，唔好加速。一加速咧，你隨時一轉燈咧就停得好急。咁啊跟唔到節奏啊，保持均速其實 OK 嘅咯，我覺得。咁你保持均速架車唔係太快嘅，20、30、20幾，其實一定停得切咯。咁所以燈位前都要做好停車準備咯。因為頭先我哋好遠見到綠燈啦，係咪？咁都未必過到嘅。當然有機會啦，但係變咗都有個預備啦，唔好哇諗住衝比較有。咁一黃燈啊，你又好急，咁咪變咗有時你停唔切，閘埋過埋街仲死。嗱，咁呢個轉完右之後，我哋會行翻左線咯，跟住揾機會又入翻右邊線，直去有迴旋處啦。應該冇咁快，放啱轉右燈咧，佢都放幾邊燈。嗱，都係啦，停個車都要留意。哦，開車啦，望下鏡啦，開車都快喎。係咯。快啲喎，快過嗰啲等好鬼耐。好啦，轉完彎之後咧，我哋攞直架車先啦，跟住就有機會你咪 cut 翻去右邊線咯。如果冇機會，咪一路向前行咯，再揾機會 cut 咯。好，一路直去啦。係。咁到時呢個燈直去咯，呢個燈直去係啦。
咁一路直佢就入迴旋處啦。OK， 好望下鏡，好適當位置停車啦。而家係多石線嘅 B 線啦，咁迴旋處咁啊，我哋大約4點零鐘睇一個交通環境係點啦。好，繼續直去啦。如果睇到條暢通冇乜車，就過翻30、40都得嘅。係啦，不綠燈咁遠見到就小心啲啦。好，過到就過埋佢啦。係啦，咁均速咁過咪靚咯。唔使加速㗎，係啊！入迴旋處之前打個右燈啦。右燈嘅意思話俾人哋聽，我喺迴旋處兜緊圈嘅。即係入迴旋處就打右燈啦，係啊！好，一路跟住個彎轉咯。咁基本上 keep 住右燈啦。咁差唔多出迴旋處先打左燈啦，轉埋呢個彎先。轉埋呢個彎啦，打個左燈啦。好，望一望左慢點係啱啦。咁我哋選擇行右邊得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咧就唔需要 cut 翻去左線算，我哋 keep 住右線一路直去啊。咁就會就唔使就簡單啲。好，繼續啦。嗱，呢個燈都係直去啦，係啊。咁上埋行到咁上下，我哋陣間會變到中間線，不過係唔使 cut 線嘅，因為陣間會拆開3條線嘅上到橋之後。但係我哋都係 keep 住中間咯，即係而家我哋當然都係右線啦。呢個咩站嚟嘅？呢個咁近記住同前車大約半個車位距離。而家我覺得近咗少少，你最好你個視線咧見到車底，你咪留翻半個車位距離啊！好，繼續直去啦。係啊，得黃格 OK 夠位就去啦。好，如果唔夠位就停翻黃格前咯。過咗就冇問題嘅呢度。好，繼續係啦。好，繼續係啦。好嗱 ，keep 住中線先，得啦，唔啱咯，唔使 cut 線噶啦，呢路中間啦。嗱，咁跟住呢個燈位轉左，望鏡係啦。咁轉完咗都行翻中線。嗱，留意呢個彎咯喎，因為呢個彎對上嗰次就因為你太遲入去中線啦，架車有少少壓咗入邊。記住一出到去咧，差唔多就準備扭中間，只係你扭個角度自己走一走咯。但係你太遲扭咧，你個彎就會掉咗右邊噶啦。當然唔好話一出就扭咧，如果一出扭就扭咗人哋左邊線咯。咁呢個都留意翻，一出少少就開始準備入中線。嗱，咁呢個距離咪靚？頭先同係啦，頭先你冚咗個車底好多，我覺得有啲近。因為咧考試最容易太接近物體就 fail 嘅，小心啲。係啦 ，OK， 好，咁啊繼續。係啦，咁啊直接行中線咯，出少少，好就扭中間，係啦。望住中間啊！你個視線就望住你入嗰條線，就知道幾多睇啦。嗱，咁咪靚咯，係啊，啱噶啦。咁啊一路中線直去就準備翻考試中心啦。哇，快好多喎，十幾分鐘啫喎。係啊。係咯。哇，爭好遠，爭成半大佬。好啦，咁啊都係留意燈號轉變啦，因為綠燈都轉咗一段時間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就係唔好加速咯，係啊。如果頭先你個車速再慢翻啲，我會。因為點解咧？頭先講過啦，咁遠見到綠燈，咁如果你再俾腳油咧，就真係一轉黃燈嘅話咧，就停得好急噶啦。但係頭先一定要停㗎嘛，就停。當然呢下停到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係啦，都停得幾靚嘅。不過就小心啲咯。咁遠見到綠燈，你要小心㗎啦。唔好諗住俾腳油衝過去啦，又唔好好刻意拖到好鬼慢，
躝過去啦。咁正常車速唔好加速得㗎啦，又唔好加速，你20-30、20零咁停得一定停得到。咁呢個燈直去，咁下個燈轉右就翻考試中心。咁停咗喺度都好啦，都望下鏡係啦，同埋留意燈號隨時轉變啦，千祈唔好拍外啊！有啲學生考試緊張咧，轉咗綠燈都唔識開車都有機會。望鏡開車啦，係啦 ，OK 嗱，咁嘅，跟住考牌主任會試嘅話，前面燈位轉右就翻考場都準備，係啦啱啦。咁講得就打燈差唔多啦。嗱咁因為我哋喺左邊線轉右啦，咁所以我哋轉彎一定行翻左線。咁考試路線都係咁啊，我哋係唔會行右邊線嘅，因為轉完彎之後我哋會靠左，跟住 cut 一條左線就翻考場啦。陣間我哋喺考場門口就當係完咗呢條多斜線咁咯。咁啊，記住到最後啦，都唔好睇少最後啊！有啲真係衰嬲尾都有嘅，即係可能轉呢個彎轉得唔好，都有機會導致唔合格嘅。咁點樣為之呢個彎點樣會轉得唔好咧？第一，可能你太早扭軚，壓咗人哋隔條線，導致你同隔離車太近啦；又或者你太出先扭，成個彎咧拋出去，咁都有機會臨尾都會避嘅。所以專心啲。平時你點樣轉彎嘅就跟翻你個方法轉。咁啊，大約而家20分鐘內都完啦，而家17分鐘都 OK。望鏡開車啦，好，係啦 ，OK 嗱，差唔多扭啦，係啦 ，OK 靚咯。好嗱，咁跟住嗱，呢個 cut 左線都小心喎。我哋首先打個左燈啦，係啦。好，首先望鏡先，安全就望左慢點，好就 cut 過去啦。好得嗱，我哋前少少停埋一邊，就到時你自己轉翻去考場啦，好嘛？好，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。